輝仔，2號，係3號，好波，拎翻，係1號，射，繼續加油啊 ！OK 啊，踢得好啊！你咁叻嘅，細個邊個教你踢波啊？咪蝙蝠俠嘅管家咯。輝仔，3號，輝仔3號，衝嚟細頭，射！你哋啊，踢贏我先講啦。關俊，你去咗邊啊？堅叔自己出咗院啊，就夠鐘啦，你快啲去當鋪開燈先啦。做咩事啊？阿堅叔好似自己出咗院，我可能要去揾佢。自己出咗院？咁你快啲去睇堅叔咯。咁你點啊？我留多陣喺度咯。得啦，唔使擔心啦，我自己翻去。快啲啦，睇下堅叔啦。嗯。咁你照顧自己咯。嗯。晏啲話我知啊。拜拜。堅叔，對唔住啊，遲咗。好彩啱啱講得次。再死咗邊日啊？係咯，成日都揾你唔到喎。哦，係問候下你哋嘅。我哋全家都好幸福，唔使你問候。咩俊仔一見面啊唔高興啊，連龍叔叔都唔嗌聲。你同你家姐唔係嫌呢度太舊，好日都唔翻下嚟嘅咩？咩啊？第日再嚟過啦。唔使驚。啊，錢啦。啲相邊個影啊？係，佢啲 friend 好有錢噶。堅叔啊，我有分數。啊，呢個係堅叔啦。佢係二叔，佢話真嗰啲嘢就係真嘅，佢話假嗰啲嘢咁即係點啊？我係跟阿堅叔學過2個月嘢嘅，不過我份人係無心向學啊。唉，呢度冇一樣嘢值錢嘅，攞走。冇一阿龍，我以前教過你點樣分辨瓷器同埋光雅，話俾佢知。4大原則：第1器型，第2胎幼，第3紋飾，第4飾款。你呢幾件嘢4個條件都唔合格，收埋佬最多收5嚿水。5嚿水，即係連你包隔人哋屋企嗰啲成本。聽唔聽到啊？係啊，得啊得啊，叻啊叻啊係。龍叔叔啊，時間都差唔多啦嗬，咁冇其他嘢問，不如又唔俾啲錢阿堅叔裝修下呢度？我有定案噶啦，唔使你擔心。哦，咁我走啦，阿堅。下次影到好嘢，第一時間嚟揾你，堅持落去，唔好咁快執笠啊！拎埋呢個走。追啊！你死步！隻貓好勇猛啊，好似燒埋啊！冇可能噶喎。我知道，知道咩？核在邊？堅叔啊，有封信啊！入去先講。走去。佢同燒賣真係一樣樣嘅喎。你真係好似燒賣啊！唉，係冇可能嘅喎，計翻條數應該30幾歲嘅咯喎，而家都好亂啊！
家姐啊，家姐啊，呢條數應該點樣計？啊！你過嚟睇下。佢瞓咗喺平時燒賣最中意瞓嘅地方。可能蝦餃就係燒賣。佢今日翻嚟係有個好重要嘅秘密要同我哋講。講開秘密，我其實心入邊都有個秘密想同你兩個講噶。其實我都有個秘密想講，可能講完個心都會舒服啲。做乜啫？我冇秘密，不過我有一件事想講俾你哋知。等我講先。等我講先。我講先。其實我阿俊，你唔使講你個秘密。嚇？咩事啊？我同你講過好多次，叫你唔好搞呢度。你講咩啊？點解仲要搞呢度？阿堅叔，我真係唔明你講緊乜嘢。你睇下你講大話，你呃人，呃到連自己都信埋。發咩神經啊？嚇？做錯咗啲咩啊？件衫洗咗啦，走。唔同咗嘅。件衫唔同咗，你問我做咩？問件衫啊嘛。我件衫好貴，好有紀念價值㗎，係我初初同 Winnie 一齊嘅時候，佢送俾我㗎。你件衫唔爭氣啊，俾我洗爛咗啊，咁點啊？我洗爛呢件衫，唔代表你可以買喺度。你仲揾測量師出信俾我？唔知你講乜？係，我係好想買咗呢度，但係呢份嘢真係唔關我事啊！唔關事班面嘅時候，鬼知咩？封信係我嘅，點解你咁做？我有個客做測量，咁我嗰日係咁以好隨便、好求其、好隨意咁問咗一句，咁佢嗰日話要賣樓嘛，咁我問咗，咁我都冇諗佢咁認真會出封信嘅。你有冇搞錯啊？賣樓咁大件事，你問你個客，你唔問你細佬呢個專業人士，我真係俾你吹脹啦，死蠢！問咩啫？你識同人商量嘅咩？你識商量我就唔使揾個客啦。如果你真係撈得咁掂啊，你唔使幾年都踎喺間 BBA 度啦。我啲客話你間公司啊，勾到你阿婆都唔去啊。Sorry， 我今日俾人挖角過咗 Blackwater， 我而家係 Blackwater 嘅 director 嚟㗎。director， 周街都係 director 啦，我老闆娘都係 director， 好巴閉咩？進嗰間黑水嘢，個尾臭晒㗎，專做污糟邋遢嘢㗎，唔去。你話唔去就唔去啊？你知唔知我幾辛苦先入到去啊？要入就入最大間嘅，要賺我真係賺得盡。你賺錢可以，但係唔可以就靈魂都冇埋。阿堅叔，咁你個當鋪有幾有靈魂啊？你咪一日要賺到盡。仲有你啊，淨係識掛住溝仔，掛住做 facial，所以咧
你唔知一間 iBank 嘅 director 同你嗰啲客有咩分別咧？我係唔會怪你噶。但我 remind 翻你，你啲細佬我係精算同經濟嘅 first on 畢業，麻煩你求下你，以後有啲咩大事情問咗你細佬先，唔好問你嗰啲死蠢客明唔明啊？死蠢，攞翻去啦！ First on 畢業，你以前啲數都係我教你㗎，關進。